星期四直播沙沙地，佢咁攰梗係啦。係啊，星期四真係沙沙地。唉，你真係好夾，你哋兩個每一首歌我都好多回憶，好正。好，小麥要還歌啦。我魚嘅記憶有你啦。唔記得自己唱乜嘢啊？係啊，唔記得咗。啊！我聽到你飲水啊！你係咪飲緊水啊？我聽到咕嚕咁樣一聲。收音收得咁好咩？係啊。哎，呢首剛才有人點唱你。哦，好啊，你唱完先。哎，我有呢一個點唱。小米找數。我奋力追，追到没法追，追到没法分清我是谁，不止我一想不想
第一次聽曬成首歌。係啊。好聽。呢個有品味點啊？知和啊！頭先開播嘅時候就見到。哦。你仲要找首《昨天、今天、下雨天》。係啊。你要冇啲咩歌要唱啊？你唱埋呢首先啦。啲人都系睇嚟等我哋兩個找數嘅啫。哦。小雨点，那一天真我面，我喜欢街中披雨到处走。在那天七岁多，很开心，很少挂念，与那天起舞在前后。换雨水追雨点，盼雨天一世延，但雨点始终需要雨。问母亲怎会的，她温馨解释说在每种东西有定时候。当飘到不可以送走，若飘去如何不舍，都要放手，即使有泪流亦学习承受。所以佢哋咁中意，多謝。
啲 delete 啦，佢又翻嚟嘅，點解？佢太攰啦。系啊，头先我哋讲话去到16分啦，而家29分啦，已经系啊，咁就已经超标完成啦。咁我系咪要同佢欢乐欢笑？佢哋同你死过，你所讲不住得风情啊！我一定会找数嘅，你放心吓。头先咪人点咩？流浪花系咪啊？系啊系啊，流浪花边位朋友点啊？我唔记得啦，喺好开头嘅时候有人点噶，可能佢已经走咗啦。咁佢會睇回播嘅，應該。哦，好好。我哋直播有回播噶嘛？頭先入邊見到，係咪呢度見到？係啊。好啦，我就咁寫啦。大家使唔使瞓覺啊？聽歌有益身心啊！醉了啊，陶醉啊，佢哋唔使瞓噶啦，俾佢聽。想共你在这间茶座倾倾讲讲，旧日那一位老伙计，亦笑说你我最相衬对方。红茶仍然为我，又散出浓幽香的芬芳。但是这刻只我一个，独坐这里跌进思忆结的网。让我痴痴你多一次吧，恨透苦苦的把你牵挂。回来吧，流浪花，让我再有意思好吗？从今世上实在不需有我吧，若再不可拥抱到你，回来吧，狂雨沙，洒不去心中谁最渐冷淡暖的见思思忆中眼光，再后那一位老伙计问你我去了哪一处哪方，强制出笑原来预算做戏，原说谎无奈不知怎去讲，默默乍听不见不理，尽力喝那冷水掩饰我沮丧。让我痴痴恋多一次吧，恨透苦苦的把你牵挂。回来吧，流浪花，让我再有意思好吗？从今世上实在不需有我吧，若再不可拥抱到你，回来吧，狂雨沙，洒不去心中牵挂。想共你在这间茶座倾倾讲讲，旧日那一位老伙计，亦笑说你我最相衬对方。红茶仍然为我，再散出浓幽香的芬芳。但是这刻只我一个，独坐这里跌进思忆结的网。让我痴痴恋多一次吧，恨透苦苦的把你牵挂。回来吧，流浪花，让我再有意思好吗？从今世
上实在不需有我吧，若再不可拥抱到你，回来吧，狂热洒洒得去心中牵挂，回来吧，狂热洒洒得去心中牵挂。多谢。点啊？你我咧，我依家你一路唱，跟住我一路笑咧，我同两位大哥就沟通紧。系。我就问两位大哥，我话即系你哋要几点瞓觉啊？你哋急瞓觉未？是喎，而家就已經 over 曬㗎啦喎。係啊，因為哇，呢條友仲未瞓嘅喂，呢個咁嘅鐘仔。係啊。好心你瞓覺啦，唔好嚟大人嘅世界，你走啦，你十八歲嘅成話自己十八歲。好笑啊！跟住然之後咧，Billy 就話我 offline 就即係我唱完咪瞓覺咯咁啊嚇。嗯。咁啊，但係咧，阿碧彪哥就講。都未唱擋不住的風情，今晚我瞓唔著噶。我其實真係你即係堅想聽嘅喎。咁啊，咁你幾時唱啊？係啊，唱啦，唱啦。唱啦係嘛？都夜啦係嘛？係啊，大家咁鬼夜，即係阻到兩位大哥瞓覺。係咯，唔好意思啊，阻住。誒、哎，等先。做咩？我哋喺後邊。做咩？陣間，放低耳機先。做咩？你想點啊？你教你個動作，咩動作？你嗰邊做一次俾我睇。其實開頭咧，開頭係要咁嘅嚇。哇！得唔得㗎？有條線喎、啊。試下啦，係啊。咁我哋擰住面。喺邊度開始㗎？仲要擰住面條線比較長啦。係喎，條線唔夠長。係啊。咁我哋就喺正面做咯。如果條線夠長啊，哇！我嗰陣時對你我不完嗰個都已經掉鬼轉啦。係喎、啊。哎呀！我哋有機會喺公眾場合再做咩啦嚇？咩？我要叫 Andy， 我要聽 Andy 叫，我係唔會叫噶，我係唔會加啲呻吟聲落去噶。OK， 我唔好似你咁噶。真係深夜了，大家要睡啦。係啊。係啊係啊，好啦，找數嘅時間嚟啦。係啊。但我唔知你呢個咩版嚟喎？呢個係葉玉卿啊。葉玉卿啊。唉，我掹一掹先。啊，掹完又冇事咯，次次都系咁，又有咯。唉，算啦，可能攰啦。咪线都要休息，系、啊可能要买个条啦，条入咪线。唔紧要啦，好多人赞助你啊。想听狮子山下。我上次喺边度点嘅咧？唔记得咗。真系唔记得啊！好似喺呢度，头先我开过嚟睇。刚超过四个半小时，系咩？九十、十一、十二，系喎，真系喎，又破纪录咯。系啦，等下咧又喺个 YouTube 度咧又睇唔到啲。因為都係太長。因為咧好得意嘅，我上次咧同阿小鐘直播嘅時候咧，就四小時十三分四十幾秒咁樣樣嘅。咁咧YouTube 咧，如果喺電腦度幫我睇俾睇嘅話咧，就淨係睇到後邊嗰四個鐘頭，前面嗰十三分四十九秒咧就唔見咗。但係咧用電話睇又冇事喎。哦，唔緊要啦，分鐘可能成晚都係睇呢個時間嘅啫，嗰啲人都係。即係一開頭嗰啲就唔睇啦，係嘛？哎呀，我究竟喺邊度點嘅咧？眼瞓啊，頂唔順啦，係咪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咪咪嚇。擋不住的風情。誒，呢個咪係咯，啊。係。你們每星期的直播是怎樣的？星期四、星期六就會直播㗎啦。
什么都应承，来吧我什么都听命，但你别心急痴情，来吧有事有事要事前动情，如玉吻吧点水千庭，如玉抱吧高低我定，别了自己枉聪明，为咗自明是个大情圣，心要听我命令，嘴要跟我谈情，心要给我温馨，才任由少许不正经。谁若破坏先知姓名，谁若破坏君子协定，受本小姐欢迎，无谓再自明是个大情圣。新人声都冇加落去噶，唔系好似小钟咁噶吓，同埋个 pose 最尾要定好耐噶。点解咧？我唔知啊，我想定啦。收唔收货先？唱时唱少啲 ，Andy 唔好除。我系唔使除衫同埋新人声噶啦，小钟 OK 啊。呢个系 Raymond 哥讲嘅。唔好意思啊，邀我个小钟。啊，等下先啊。有咩讲？小米做点体操比较咩啊？够晒系啦，因为呢首歌咧，呢首歌其实就唔系好高难度，所以就唔系用啲难，即系唔系用啲歌艺去唱，系要用一啲肢体语言啦，啲嘅嗰啲叫做咩肢体形态、眼神去搭救，咁呢首歌就会演绎得好啲啦。咁啊，小米真系好劲嘅，佢话越强越强，佢系会。去盡力去跟你，是用他自己的天分，所以呢只要他遇到一些好的對手呢，他就可以有風騷的了，是不是啊？你就在這裡風騷，我就好像投降一樣。你第一次嘛，沒有隔過，大佬，算是這樣了，是吧？什麼欲仙欲死，擋不住的風情勁啊。超強版來了，大家準備好沒有？啊，還要超強版？不是，剛才是啊。不要急，但最重要是快。现在少中全套的电脑都看到啊，大家都可以录花只风情摆上 YouTube。 小米都顶不顺 Andy 笑到跟不上，不是小米不够 Andy 酥啊。不是的，因为呢保护艺人都好讲得很啱，唱呢首歌是要放一点，一放一点呢就投入一点，我们就不当投入首歌咯，是不是？不这些歌风情的歌就不是很啱我们唱。挡不住的阿健，阿健佢直头青晒个头，系咪真系好恐怖啦？啱啦，我就系想要你有呢咁嘅感觉。而且你自己录上快，我做我，我唔会再睇嘅呢段嘢，话俾你听，我唔会想睇 YouTube 睇翻呢段嘢。俾 Andy 小米有啲像做体操。哎呀，正够晒超强风情嘅万种版啊！哎呀，多谢多谢。
唔係得啖笑嘅啫，真係想引你哋笑啫，你唔係真係好風騷嘅，其實。笑得好生硬，好似好似機械人咁，我唔識啊。好靈，好勁噶啦！佢係用眼尾睄一睄，我就跟噶，我覺得佢好犀利嘅，係啊。係咪小米直播都有擋不住的風陣？你成日都要。係啊，我發覺睇你幾次咧，呢啲 fans 都係咁點你唱掌摩點，我心諗乜鬼嘢啊？你班有咁重口味㗎？我心諗，跟住我就係都要我上嚟咧，俾個重口味嘅版本你哋。啊，希望你哋中意啊，覺得開誒，即係睇得開心啦嚇。係咪啊？收曬貨 ，Andy 風騷啲。咁當然啦。天作之合，勁好聽，冇得輸，交足功夫。冇得頂 ，good！ 多謝多謝多謝。肉仙肉死版，鄭小姐跳英好睇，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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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收房好啊，唱一世啊！機械人小米，小米都頂緊點唔順，笑到跟唔上，真係好笑啊！呢個鄭小姐試下唱 Raymond 歌，送多幾扎花補翻數，擋不住的酒醒。酒情啊！佢話。哦，係酒情，眼睛唔好啊！哎呀，我唔夠 Andy 嚟，機械人小米。即係好眨下眼，而家就一點啦，差唔多係嘛？係啦。應該係咪你最長紀錄嘅？係啊，冇錯啊。係啦。即係要好感謝我而家呢邊有127位觀眾啦。咁另外喺碧標哥嗰邊嘅朋友同埋阿 Marbili 嗰邊嘅朋友咧，碧標哥嗰度都有成80人喺度。哦。係啊，咁阿。Marbili 呢度都20個咁啊！哇，都成300個。嚇！咁有咁啊，300個噶啦。327個啦，呢一刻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啊，要多謝呢327個朋友。多定少？梗係多啦！呢啲係你嘅魅力嚟㗎，知唔知啊？唔係，其實啲人都係想得啖笑啫。咩啊？呢個死仔中啊，講咩 ？Andy 清唱我的小可愛。哎呀，我唔會好似你咁樣嘅。兩位都風情萬種，我真的沒有 Andy 那麼風情啊。不是，我很肯定告訴你，如果小米認真退牌一兩次呢，是跟我一模一樣，真的，因為小米那個學習能力呢， 他一用心去做一件事，他要做一定做到。問題如果即我們這樣夾一夾，他一定做到的。我知道為什麼 Andy 這樣說的，因為呢我記得即當年呢我們 on show 啊，有一首歌嗰首飛有冇睇今晚嘢係嘛？我著住黑色裙，跟住要咁樣，跟住要咁樣。哦，激光中，我哋合唱係咪啊？啊，好似係。係啊係啊，因為小米又係嗰啲即係嗰啲黃花閨女咧，唔係黃花雨啊，黃花閨女咧，佢係好斯文啊，好放唔開嘅，要佢咁樣去摸我啊，即係由呢咁樣摸落去，唔係下邊啊，即係上邊。跟住，即係佢係做到好生硬嘅。跟住咧，佢答咗我一句 ：Andy， 你放心，上到舞台嗰時候係喺係咪喺上環文娛中心係啦。我上到舞台嘅話，我就會做到個效果出嚟。啊，點知真係佢去到真係摸到，哇！俾佢摷到咧，真係好 deep 噶，摷到我係啦。咁我就覺得呢個女仔咧，真係講得出就做得到。佢真係可能佢翻屋企自己練咗好多次去，即係點樣去放開做一啲好。好豪放的動作在舞台上，咁喺舞台下佢真係一個大家閨秀啦，即係斯斯文文啦，即係覺得呢個係好難得嘅一件事嚟。係，因為我記得嗰陣時on show之前，我哋自己喺化妝間 rehearsal 咧，都仲好硬嘅我係，跟住然之後Andy 話：小米放啲，要再放啲，係再多啲，唔夠你俾多啲。係啦，係啦。即係我有需要，我喺舞台上，我同我 partner 嗰個人咧，我有時候好高要求，變咗時都幾難頂嘅，所以係咁耐以嚟係得小米頂得住我一啲嘅好高要求嘅要求，因為我係佢個性格唔係咁噶嘛，佢係真係斯文啊，怕醜嘅人，你突然間要佢做一啲咁嘅嘢咧，其實就喺舞台上嘅效果咧，佢真係發自內心去即係敬業熬業咁去做咯。所以真係好犀利。係，我覺得一係唔做，一係就做啲啊嘛。冇錯，咁我哋如果有機會嘅話，你就再頭先我哋嗰個，我哋真係要再排一排佢咯。好，我睇下大家喺度講咩先啊！一直都喺度冇錯，再加時，先拍手。不如咁啦，因為我哋差唔多要下播啦，因為阿 Big Bill 哥同埋阿 Marbili 哥嗰邊嘅 fans 咧都要瞓覺。
咁我清唱幾句《獅子山下》俾陳建恩聽好唔好啊？係咯，咁啊跟住我哋就我唔想阻住大家瞓覺。係啊。係咯，清唱幾句啦，好嗎？啊，咁啊要麻煩小米開個麥聲。人生纵有欢喜，难掩亦常有泪。我哋大家在狮子山下相遇上，总算是欢笑多于唏嘘。人生不免崎岖，难免绝无挂虑，既是同舟，在狮子山下且共济，抛弃区分求共对，放开彼此心中矛盾，理想一起去追。同舟人世相随，无畏更无惧，同处海角天边，携手踏平崎岖。我哋大家用艰辛努力写下那不朽香港名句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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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多谢。话就话唱几句唱晒噶啦，其实你根本就都有半首。哎呀，我唔舍得你哋啊，但系真系要走啦。系啊，唔紧要嘅，你唔舍得嘅话，随时都可以上嚟。我相信大家都好欢迎嘅，因为头先啊，飞镖哥咧都有入嚟我度留言啦。佢就话Andy 多啲上嚟啊，有空多啲上嚟啦。有空？系啊，你有噶，你放心。啊、好啦。系啦，咁所以咧。所以大家都很期待你上嚟嘅，只要你一有時間，就隨時可以上嚟嘅，冇問題嘅，我十分之歡迎嘅。好多謝小米，多謝大家今日所有支持小米嚟到小米嘅直播間嘅朋友咧，就俾好多鼓勵支持我哋，多謝大家，大家晚安。Thank you。多謝。哎呀，咁啊，大家拜拜啦嚇。咁啊，我哋咧哎呀，水晶仲喺度啊嚇。做咩？佢要翻去水晶山咩？多谢水晶，多谢你，多谢 Andy， 我好开心认识到你们，旺角中环都好开心。多谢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大家 good night 啦吓。诶，咁咧，就同大家讲声啦。咁啊，听日咧，我都会喺阿 MK 哥嗰个直播嗰度咧会出现嘅。咁我出现嘅时间咧，大约系4:30至到5:00左右。吓，咁如果大家有时间咧，都可以过去睇下直播啦吓。咁啊，睇下我开唔开个 live。如果我开嘅话咧，咁就到时再喺 live 度见啦吓。最後再借小米的平台宣傳一下自己下，我的 YouTube 頻道叫做歌手陳安迪 Andy Train 的 ANDY 跟着 TRAN， 即是這個你可以審查這個歌手陳安迪就找到我。你為什麼要自己看著自己那個的 YouTube 頻道？因為我自己都不記得。搞錯啊，我都記得你不記得。你好有心啊，我沒記得。我仲要格格嗰啲我都记得啊，大细街我都记得啊，真系惭愧啊，真系。希望大家都订阅小米同 Andy 嘅YouTube 频道，我哋真系好努力嘅歌手。虽然我哋外在嘅条件咧未必及得人，但系我哋嘅内心咧，我哋嘅诚意咧，系绝对比同辈嘅歌手嚟讲系强嘅。希望大家支持小米同埋 Andy， 多谢大家。Thank you， 咁啊，我哋今日嘅直播時間啦，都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大家咧就記得咧睇完呢一條直播片之後咧，就留言俾阿小米啦嚇。留言啦 ，subscribe 啦，即係如果你未訂閱啦，但我相信大家都應該係訂閱咗嘅。咁啊，如果萬一你未訂閱嘅話咧，即係可能有新朋友嚟到啦嚇，咁啊都幫我訂閱一下啦嚇。咁另外咧就係 share。
同埋打開個小鈴鐺通知，唔該。Yeah！ 係啦，在心中。辛苦你哋啦，小Andy 回家要小心啲啊！多謝，好知道知道，係啲街外嘅人小心我啫，我冇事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亦都要感謝啦，我哋碧飄哥同埋 Marbilly 咧，幫我去做一個轉播啦嚇。咁另外咧，亦都要非常之感謝咧，我哋阿偉咧 WPW Star 咧，咁就應該聽日或者後日咧就會有一啲歌曲嘅剪輯噶啦。咁啊，亦都要非常之。即係辛苦大家啦嚇，咁另外啦，歌曲嗰個名啊同埋時間嗰度咧，就可能未有咁快可以完成到俾大家，因為我星期四嗰個我都未搞，我掛住搞嗰個合唱嗰個影片啊，咁所以我都未有時間搞個嘅歌曲嗰個時間同埋又唱咗啲咩歌啊，咁我盡快會搞噶啦，咁希望咧我星期日咧啊唔得喎，要去阿嘉嘉屋企喎，你爭取翻時間休息啦，係啦。他們會等你的，是啊，是啊，因為明天，就會過去，那他們直播呢，就會是三點鐘開始的，那我就，四點半至到五點鐘就叫我過去咁樣樣，那就，我希望在星期日晚，因為他們說直播就到六點鐘而已，啊，咁我夜晚我睇下可唔可以處理得到啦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咁我就處理埋啦嚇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大家可能要等多一兩日啦。啊，好啦，咁啊，大家 thank you 啦，多謝你哋支持，聽咗我哋四個半鐘啊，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我哋喺度講拜拜啦，拜拜。